好，咁就而家就第3章啦。第3章 scales 音階。咁其實佢呢套書或者其實你分級嘅話就本書都一樣噶啦。其實佢一定係一級教幾個大調，咁2級教幾個大調小調，3級教幾個大調小調，4級教幾個大調小調，5級教幾個大調小調。咁但係你去到5級考嘅時候，你唔會話大調係幾多個 short 定 flat？哎呀，咁所以一定我哋會用口訣嚟去玩翻嚿嘢出嚟。其實，哎呀，跳咗去邊啊？真搞笑啊呢個。喺度 ，OK， 好，翻嚟啦。好，咁都係嗰個啦。其實 ，go down and eat breakfast， 記得係 fat F shop 啊。好，跟住仲有一個係 fat boy eat all day， 記得係 D flat 啊嚇。6個 flat 嘅 major 咩 G flat， 最尾嗰個咩 C flat。我記得好似有個，咦唔得咩？我記得好似之前整咗個好搞笑嘅嘢㗎。算啦，由佢啦。好 ，anyway， 唔打。好，跟住咧 F 高5個 F G A B C D E F G A B C D E F G A B C D E F G A B。OK， 咁5個數上去嘅啫。其實如果咧你睇得出嘅話，其實上面都係㗎。Go down and eat breakfast G A B C D E F G A B C D E F G A B C D E F。 OK， 咁雖然應該要 F sharp 啊 F 咧呢度下邊就調翻轉嘅，呢度係高5個啊嘛，呢度係低5格。F E D C B A G F E D C B A G F E D C B A G F E D C。 咁最尾嗰個呢個係 C sharp 啦。F G A B C 啊吓 G F E D C C flat 啊 flat 啊 flat。好，呢個都係 shop。 好，跟住 shop 由呢度數係 flat， 由呢度數係。咁根據啱啱個 pattern， 其實咧嗰個 flat 嗰個咩嗰個幾多個 shop 咧，其實 B 開始啊嘛， B A G F E 5個 E D C B A G F E D C B A G F E D C B A G F。 咁點解後邊仲冇啊？ F E D C B 一個循環嚟嘅，1 2 3 4 5 6 7，音樂嘅音其實就係7個 A B C D E F G 7個。簡譜就Do Re Mi Fa So La Ti。 不過你簡譜係另一個玩法啦。好，今日口訣咧其實就係咁多。咁所以咧唔係因為考試通常我嗌學生都係一開幫你佢，因為一開始你要 show 張紙俾佢睇，話我冇出嘛咁樣嘛。咁我拎到張紙開始正式考嘅時候，因為你可以帶一張或者2張雙面都係空白，完全冇寫過嘢嘅白紙做草稿紙嘅 draft paper 嘅。咁我第一件事嗱臨將呢個表密咗出嚟佢 OK。咁啊唔使煩啦，因為好幾個地方都係要用到呢個表噶。即係好似你移調已經要用啦，係咪？移調要用啦，即係你
涉及音程，其實就係要用 major minor 噶啦。跟住你第三 part 嘅 keys and scales 就係肯定又係用眼呢個表嘅，跟住第四 part 嘅音程又係用到呢個表嘅，跟住去到 music in context 其實係有時候因為佢乜都有啊，乜都有嘅時候，其實你都係有機會用到呢個表啊，所以呢個表係好重要噶。有一個大調同埋小調，基本上大調小調其實就係音樂理論一個基礎，佢後邊好啲 harmony 咧就係基於呢一嚿嘢啊。去做變化噶，所以呢嚿嘢係要好熟噶，唔單止5級樂理，可能你去到以後學6、7、8級樂理，打上 advanced theory 都係要好熟噶，個 major minor 轉換嗰下，唔單止major minor 後邊涉及到一啲音程啊，甚至乎係和弦一啲，即係點樣砌嚿和弦出嚟，點樣分析嗰嚿和弦，其實都係用呢嚿嘢噶吓。OK， 好，跟住咧，咁啊5級咧就講到6個升或者降號嘅大調或者小調，咁啊6個 sharp 或者6個 flat 啦，咁啊其實都係認翻，即係 F sharp 大調同埋 F sharp 小調，其實呢度都講過晒，呢個表其實講過晒噶啦。OK， 咁啊點樣對應翻嗱？再講多次啊，點樣對應翻大調同埋小調？記得右邊係大調，右手邊係大調，左手邊係小調，咁所以 A 小調咧升高一個小3度咧，就係一個 C 大調嘅，所以 A 小調係冇任何 sharp flat 同 C 大調係一樣嘅。OK， 再唔得咧就畫翻個 keyboard 出嚟啊！哎呀，呢度呢個 A 咧 ，A 一定對 C， 跟住再1、2、3三個半音咁樣砌出嚟嘅。OK， 咁好似 F sharp， 譬如我唔知佢係對乜嘢小調嘅咁樣，咁而家問你 F sharp minor， F sharp 大調對唔住啊 ，F sharp 大調等於乜嘢嘅小調啊？咁第一件事咧 ，F 喺右手邊啦，咁對應咧一定係 D 嚟嘅第一件事，跟住第二件事佢 F sharp 嚟噶嘛 ，F sharp 去F 去 E 去 D sharp 先三個半音，1、2、3，所以係 D sharp 小調咁去走出嚟嘅。咁啊小心啲啦，高音譜號、低音譜號咧，佢去到低即係 sharp 嘅時候啊，佢個 sharp 咧走咗落去噶，因為佢上面唔夠位。咁啊高音譜同低音譜應該係因為佢格式上佢其實佢低音譜係夠位噶，不過格式上佢整齊啲啦。OK， 咁啊中音譜都係擺翻落去嘅，OK， 跟住反而淨係得次中音譜號嘅咁嘅形狀嘅啫，呢個要小心啲啦，次中音譜號嘅 sharp 要小心啲啦。OK， flat 嘅話咧，1、2、3、4全部係個樣係完全一樣。你其實佢咧4揀1嘅時候，你見到啲奇奇怪怪，好似嗰個規律唔靚啊，唔整齊啊，好多時都係嗰個啊。咁當然佢有時候會出到 tricky 俾你啦，咁所以最好都係要 double check 嘅。OK， 即係。建議你都係要，喂，你睇翻呢個表，佢係咪跟晒呢個限啊咁樣 ？OK， 好咁啊，和聲小調同埋旋律小調，咁啊都係嗰句啦，又係嗰啲嘢啦。和聲小調第7音係要升高嘅，咁點解呢度 double sharp 啊？因為本身個 C 係有 sharp， 咁啊本身C sharp 嘅基礎上再升高，就走咗係 C double sharp 啦。OK， 如果你寫 ABC 嘅時候咧，嗰個臨時符號咧會寫喺右手邊嘅，但係如果你寫音符嘅時候咧，會寫喺左手邊嘅，記得要跟翻佢嗰個位置啊。好，跟住旋律小調嘅上行係6、7都要升高，咁下行就跟調號，記得。咁呢個就唔用調號嘅情況下去點樣寫翻晒啲嘢，其實都係即係將嗰啲B E A D G C 嗰幾個 flat 填翻入去咁解嘅啫，其實係。不過就如果你唔用調號嘅話咧，咁啊即係自己你要填翻呢啲嘢啦，咁樣咯。OK， 呢個音符前適當嘅臨時記號，不要使用調號。我哋做下呢啲啊。F sharp 大調，高單係 A breathless 6個 sharp。F sharp 啦，如果前面有 sharp 咧，後邊唔該要補翻個 sharp 俾佢啊。F sharp、G sharp、A sharp、B、C sharp、D sharp、E sharp， 就係得個 B 冇 sharp 嘅啫。OK，D sharp minor 其實就等於 F 小調都係6個 sharp 啊，咁啊填晒佢先，旋律小調係行跟晒嘅，咁啊即係話除咗 B 之外
全部都係 short。算啦，燒都要上行6、7要升高，但係我哋 anyway 咧 D 補翻晒上去 D E F G A B 唔使 C D 好，跟住6、7要升高喎，咁所以呢度同埋呢個唔要啦，俾個 double shot， 哎呀咁啊得噶，不得了真係。好，跟住 G flat major 係6個 flat 嘅，其實咧 G flat major 嘅聲就等於 F sharp 嘅。OK， 佢 enharmonic 異符同音等音嘅一個音嚟㗎，所以佢嗰個 F sharp major 同埋 G flat major 個聲音係一樣㗎。如果你有彈開有練 scales 嘅話，你會發現咧佢就係會寫 F sharp major， 但係佢唔會有 G flat major， 因為你彈過一樣嘅就其實你嗰個彈法完全一樣㗎。OK，G flat 啊，補翻個 G flat 俾佢啦。咁啊B E A D G C F 即係只有 F 係唔使 flat 嘅，填翻晒啦，即係其實我覺得 E flat minor 其實就等於 G flat major， 兩個都係關係大小調嘅，係啦，關係大小調啦，咁啊只有 F 唔需要俾人 flat 嘅。咁因為佢上行6、7音要升高啊，咁所以呢6、7就拜拜咗啦。好，跟住和聲小調又係補翻晒所有嘢。哎呀，填錯先踩咗佢。好，冇事發生。好，跟住 E flat F G A B C D E。好，跟住因為第7音要升高啊，所以呢個就冇咗啦。第7音 OK， 呢個係第7音嚟㗎。好，跟住下一個咯喎，又係呢啲咯喎。加上適當筆友係不要使用調號，但係今次多咗樣嘢呢，就係高音譜號定低音譜號定中譜定次中譜，呢個係 F 啊咁樣，咁呢個低音譜號啦，我冇睇錯。好，跟住不要使用調號，又係寫翻晒所有嘢出去啦。F sharp G sharp A sharp B C sharp D sharp F sharp D sharp， 咁呢個係高音譜號啦。哎呀，我跟住 D sharp C sharp B 冇錯。好，跟住呢個如果要 D 嘅話，好，跟次中音譜號。次中音譜號 D E F G A B C D 第7音要升高，唔係6、7要升高，旋律。咁所以第6補翻個 shot 俾佢先，呢個變 double shot。好，跟 G flat minor 中音譜號。G flat F E flat D flat C flat B flat A flat G flat E flat minor， 低音譜號 E flat F G flat A flat B flat C flat D flat E flat， 但係因為第7音要升高啊，和聲小調啊，咁所以呢個變咗還原嘅 C flat 去 D 啊。好，跟住又係一個和聲小調，抄嘅啫喎。不過邊個係 E 啊？次中音譜號 tenor clef 照抄啫。咁啊係啦，因為佢兩個其實一樣嘅 flat 冇 flat。好，跟住呢個又係照抄嘅啫。咁我每個
其實睇翻前面啦，我唔抄你啲抄抄寫寫嘅東西啦，已經抄咗好多年噶啦。老實講，即係其實就係等於將呢個表抄翻落去，咁啊要你識翻嘅啫。OK，咁我唔抄啦，自己睇翻啦吓。好，跟住反而呢度先係精髓啊！呢度好多人覺得好難嘅，其實即係你就係咁樣俾一兜音俾我，咁跟住你問我呢個咩調啊咁樣，又係呢個表。等我 copy 咗佢落嚟先 ，copy and paste。Yeah, that's cool。好，我將佢放喺細絲，好呢度。好嗱，好似之前用嗰份卷嚟講嘅時候都係啦，將所有出現過嘅音嗱，重複嗰啲唔計啊，出現過嘅音寫翻出嚟，因為佢如果咧佢係跟大調行嘅話咧，佢就好齊整咧，就 F C G D 咁樣 F sharp G sharp D sharp 咁樣全部出晒嚟。如果 flat 就 B flat E flat A flat 咁樣突咁樣出晒嚟嘅。咁但係有啲好 tricky 嘅情況咧，就係有機會，譬如例如啊，即係打個比喻啊，例如嗰個係 G minor。G minor 本身都係一個 B flat B flat E flat 噶嘛，係咪？咁但係佢有啲情況下，例如佢嘅旋律上行，佢第七音係可以俾人升高噶嘛，即係佢有 F sharp 噶嘛。咁但係佢下行嘅時候就 F 還原啊嘛，咁所以有機會咧，有時候佢有啲音咧，前面明明 sharp 咗，跟住後邊咧佢就冇咗個 sharp 喎，咁嗰啲咧，你見到呢啲情況就一定係小調嚟嘅，大調唔會出現呢啲情況嘅。At least 5級樂理係唔會出現呢啲情況嘅，大調係容易應過小調嘅，小調反而仲要諗多可能兩至三步左右啦。咁大調如果你見到係齊整咁樣跟住佢行嘅話咧，就一定係大調噶啦，唔使諗噶啦。你要記得5級樂理咧，其實唔難嘅，簡單嘅，即係佢入門嚟嘅，其實係 OK。5級其實無論係樂理又好啦，琴又好啦，其實5級係大概等於小學畢業嘅程度嚟嘅，8級係中學畢業啊。印象中嗰個資歷架構其實係 OK。英皇嗰個英國嗰邊嗰個資歷架構。好咁好，講翻正題啦。咁我哋而家咧就將所有音寫翻晒出嚟啊。咁呢度好似有4條啫。好少事。好，跟住 C sharp、F sharp、E sharp、D sharp， 哇，好多個 sharp 啊，不得了。好， D sharp 出過嚟啦， C sharp 出過嚟啦， A sharp 冇寫到， G sharp 都冇寫到。好，跟住我哋對咯喎。F 有冇 sharp？ 有。C 有冇？有。G 有冇？有。D 有。F C G D A 有冇？ A 有。E 有，哇，好齊整喎。咁好啦，咁哇，好開心啊！一定係 major 啦。建議睇清楚啊，佢係咪所有齊整整係前面唔會突然之間有時有，有時冇㗎，好似冇喎。咁所以佢6個 sharp 嘅 major 咪 F sharp 大調咯。嗱，你冇寫漏個大啊吓，有以前咧，真係有學生就係寫個 F sharp 調表，哇，真係好精彩啊！好多年前啦。OK，F sharp 大調，即係以前仲要做紙本嘅時候一個年代。不過雖然都講幾年前啫，其實都唔係好耐之前。好，跟住呢度啦。下一條 B 嗰條啦 ，G flat、B flat、E flat、C flat、A flat、G flat、E flat、D flat。C flat 出咗 B flat， 好，跟住我哋再睇到啊 flat 咯喎 ，B 有 E A D G C， 好齊整。有冇啲出咗嚟又唔出啊？咁樣冇啊。好，今日6個 flat 嘅大調，6個 flat 嘅大調咩？G flat 大調咯 ，OK。好，跟住 C 我試下拎走嗰個表咯喎。B flat、E flat、G flat、C flat、E flat、A flat、
A flat G flat B flat G flat，OK，好，好，我哋睇下咯。B 有 B E A D 冇啊，佢有冇出到嚟啊？佢有出到嚟喎。D 係還原嚟嘅噃，咁一定少調噶啦。其實你做到呢步一定少調啦，因為佢後邊仲有啊 B E A D 冇。B E A D G C 6個 flat 嘅小調係咩啊？嗱，傳統嚟計啊，嗱，我唔講啲捷徑啊，呢度唔講捷徑啊，呢度好其實有捷徑嘅。G 6個 flat 係 G flat 大調啊嘛，咁對應嗰個小調一定係 E 啦，E flat 小調啦。好，跟住 double check 啊，E flat 小調可唔可以有啲還原啊？可以，第7音俾人升高咗。OK， 咁所以呢一條係 E flat 小調咯，就做咗出嚟噶啦。好，跟住 D 呢條呢，其實呢，我唔使數，我見到一樣嘢呢就會開心噶啦。見到 C double shot，C double shot， 你見到呢個呢，其實你成條唔使計噶啦。不過唔緊要，而家都照計多次。呢度唔講捷徑。好 ，D sharp，C double shot，E sharp，D sharp，D sharp 寫過。好 ，G sharp，F sharp，E sharp 有 A sharp，F E D 好，應該寫晒出嚟啦。好 ，F，C double shot 唔好理佢住先啦，呢個一定係啲騎呢嘢特別嘢嚟噶。F C G D A E 有冇 B？ 冇。好咁啊，因為呢，就算佢 B 係咪有冇可能俾人還原呢？係冇可能噶，因為佢呢個已經俾人升高咗啦。6個 sharp 嘅大調係咩大調啊？ F sharp 大調，咁啊對應係 D sharp 小調嘛。咁 D sharp 小調個 C sharp 係會俾人 C sharp 會俾人升高咗去 C double sharp， 因為和聲小調第7音或者旋律小調上行嘅第7音係double sharp 啦。咁所以個答案係 D sharp 小調啦。OK， 咁啊，你話係咪好難呢？你話其實即係我呢即係你知道個方法其實就唔難嘅，咁但係最緊要你嗰個呢個即係你呢嚿嘢要識得運用咯。其實主要係 OK 係有捷徑嘅，不過唔喺呢度講啦，即係呢度都講翻啲書會提及嗰啲方法啦。咁樣你話有冇捷徑？咁其實係有捷徑嘅。OK。再加上而家 online 嗰種，其實我嗌啲人你想再做快啲，其實係用排除法，就唔使逐個數啦。呢個係 old school， 即以前唔係 old school， 其實唔應該咁講。以前嗰種即係好似佢以前好似咁樣嘅，佢係就係俾一行嘢問你，喂，呢段 section 呢個片段係咩調啊？咁你又自己揾噶啦，冇噶啦，佢係完全冇答案俾你揀噶。以前係 OK， 咁啊就真係要咁樣逐個咁樣數翻出嚟，計翻出嚟嘅。OK， 好呢度等音有啲懵啊，等音調同埋調嘅5道循環 ，enharmonic keys and circle， 原來我咁。都係有啲冇是但。enharmonic keys and the circle of fifths， 等音其實就係二符同音enharmonic 二符同音二符同音。OK， 好咁啊，講緊乜嘢呢？其實就係我啱啱睇嗰個講嗰個調嘅時候就係講話。F sharp 大調其實彈法咧就同 G flat 大調係一樣嘅，所以好似你彈琴練 scales 嘅時候咧，如果佢係有彈過，佢嗰本嘢都係 A.P.R. 西面前白嗰本都係㗎。F sharp 大調咧，佢係括住咗 enharmonic G flat major， 因為兩種嘅彈法其實嗰個音係一模一樣㗎。好，跟住即係鋼琴啊嚇，唔計其他即
即係再深入啲就唔講啦，即係反正彈琴嘅話係一樣噶。D sharp 小調等於 E flat 小調啦，咁樣即係呢兩個係通嘅其實。咁但係其實喺鍵盤上面嘅位置係一樣啦。嗱，強調佢係淨係鍵盤上面嘅位置嘅啫。OK， 好咁佢就唔係咁樣考咯，其實佢以往都好少咁樣考，即係佢最多都係part 即係嗰份卷啊嚇，嗰份卷 part 2嘅第一二條會問下你我呢個，即係佢就係零零星星咁樣拎一粒音咁問你嗰個等音係乜嘢啊，咁樣就 OK 噶啦，完咗噶啦嚇。咁呢度其實就係講翻嗰個調同調之間個關係咯。即係好似其實就喺呢度啊，即係佢啱啱我咪講話，我呢個表即係一開始我打嘅時候咪講嘅 G A B C D 高5個 D E F G A 高5個，其實係一個純5度嘅關係啊。所以其實你話點解呢會喂點解breakfast 點解 F 點解係 F sharp 啊？其實係因為 B 大調個 B 大調去 F 純5度係 F sharp 啊。OK F C G D A E B 其實都係5度嘅關係嚟噶。5度嘅關係嚟噶 ，F 高5個去 C 高5個去 G， 其實就講緊呢嚿嘢。咁flat 咧就調翻轉嘅 ，OK 呢個係順時針向高行嘅，咁呢個調翻轉 F 低5個 F 落去嘅純5度咧係 B flat， 咁樣睇咧，其實呢個係純5度嚟噶 ，OK 跟住 B 同埋 E 咧 ，B flat 去 E flat 咧，呢度係一個純5度嚟噶。OK， 咁如此類推啦。E flat 即係 E flat 同 A flat，E flat 喺上面 ，A flat 喺下邊咧，呢個係純5度嚟噶。如此類推 ，A flat 去 D flat 又純5度 ，D flat 去 G flat 又純5度 ，G flat 去 C flat 純5度。你話後邊仲有冇啊？有，但係砌嚟冇意義，再加上考試唔考，唔講啦。咁呢個表其實就係講翻我啱啱所講嘅嘢噶。C 音高5個去 G， 高5個去 D。高一個純5度去 A， 高5個去 E， 高5個去 B， 咁啊等於 C flat 大調啦。咁彈法啊吓，唔係講緊樂理啊，樂理係兩件事嚟噶。好，跟住 C B 大調嘅，再高5個就 F sharp 咯。OK， 咁循環嚟嘅 C 大調低5個，低一個純5度 B F 對唔住 F， 跟住 F 再低一個純5度去 B flat。純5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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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一個循環就走翻去 G flat 大調，亦都等於 F sharp 大調嘅啫。咁小調咧，其實係一樣道理嘅。OK， 咁如果你話我唔想背嗰口訣，你背呢個表咁樣，其實都得嘅。不過睇你自己方便啦，即係條條道路通羅馬咁樣一樣啦。即係佢啲都係一啲方法去記翻嗰啲 short flat 啊，記翻嗰個 major minor 嘅一啲口訣或者一啲方法嚟㗎咋，即係唔係話你一定要高單 E breakfast。你話我諗到第二個口訣，咁我用第二個記得唔得？得，你夠 creative 就 OK 啦。但係高單 E breakfast fat boy eat all day 咁啊，即係大家用咗幾廿年，大家都係用呢個咁啊，又好記咁啊，即係照用呢個啫咁樣。Okay， 好C 大調咩點啊 circle of fifths 啊，咁呢個其實就係講緊呢個啦。OK，circle of fifths。咁呢個用翻等音咧，其實就唔講啦，其實照做嘅啫，即係B flat 等於 A sharp， 咁你用翻呢個 G flat major 嚟噶嘛，呢個 F sharp 噶嘛，咁其實咧就係將所有音，將個 B 就變咗 A， 即係低一度啊 ，G 去 F 啊嘛。G 去 F 嘛 ，G 去 F，F 去 E，E 去 D，A 去 G， 咁如此類推，如此類推。咁呢個其實都係一樣啦，唔講啦，呢個都係啲七七四四嘅東西嚟嘅啫。咁六個角使用6個降號，咁即係本身6個 sharp 就變咗6個 flat， 1、2、3、4、5、6咁樣寫翻出嚟。咁而家唔係好考啊，其實同埋再加上啲比較抄嘢，睇你細唔細心。其實呢啲即係以往要做嘅話嚇。好，呢一個咧就係又精彩又沉啊！其實呢個部分做翻晒所有嘅大調，呢個其實就舊仔會出嘅東西嚟嘅。OK， 我都照做埋佢啦。好啊，呢個部分即係做你有意義過呢個咯，呢個就真係抄寫抄得
整唔整齊啊，有冇抄漏啊，有冇數錯啊咁樣嗰啲啊。OK，呢一個 exercise 19。Write one octave descending of the major scale which has the given key signature. Use semi-breaths, which is whole tones. Semi-breath 同埋 whole tone 其實都係講緊全音符，不過一邊係英國嘅講法，一個係美式嘅講法。OK， 咁香港都係用翻英式嗰邊 ABRSM 其實都係英式嘅 Trinity 都係英國嗰邊嘅。OK， 好咁全音符啦，下行大調。個八度4個 sharp 係咩大調啊？3、2、1 E 大調 E D C 啲核突不是但 B A iPad 上面寫得唔係好靚 F E 做完啦，呢個啲核突我重寫 E 係啦。好，跟住用指定嘅第 B 嗰條咯，用指定嘅調號使用全音符3個 sharp 啦，和聲音階下行和聲音階3個 sharp 係咩小調啊？3、2、1 F sharp， 哎呀用錯添 F E D C B A G F。 好，和聲小調第7音要升高嘅，個 E 要 sharp 咗佢。做完噶啦，5個降號嘅調號，阿行大調音階 B flat E flat A flat D flat G flat。 5個 flat 係咩大調啊？3、2、1 D flat。 OK， 下行大調 D C B A G F E D， 做完噶啦。採用調號要調號一個上行嘅 F 和聲小調音階，調號先喎。F 和聲小調 F 和聲小調幾多個 flat 啊？或者咁樣問F 小調對咩大調啊？ A flat 大調，咁 A flat 大調幾多個 flat 啊？4個。係跟住上行 F 開始上行啦，係咪上行？係啦，冇睇錯 F G A B C D E F。好，跟住第7音升高，由於佢嘅第7音係 E flat 嚟嘅，咁所以我哋呢就還完做完噶啦呢一版。好，後邊仲有好多啊，仲有2版啫係嘛？係咯，我記得好似2版，後邊好似冇啦。係啦，後邊嗰度好似唔關事。好，唔緊要，做埋佢啦，有少少啫，都係幾條。係啦，幾條。指定調號全音符上行嘅和聲小調。好，5個 flat 嘅小調啦，5個 flat 嘅大調係 D 啊嘛，D flat 大調。咁啊，對應翻個小調就 B flat 小調。咁我哋由個 B 開始 ，B C D E F G A B 和聲小調。B A 和聲小調第7音要升高，咁呢度情況還原，因為 A 俾人 flat 咗啊。Sorry， 係啦，全音符不要使用調號 G flat 大調，不要使用調號，不要。好，下行啊，咁我哋高少少開始啦。F E D C B A G 6個 flat， 全音符寫得一個下行嘅 E flat 和聲小調，不要使用調號。咁好嘅，寫咗第一個俾我。
真係開心啊！慳翻2筆。哎呀，個圓圈咁核突嘅。你等我一陣啊。E D C B A G F E 和聲小調，咁 E flat 本身呢，就等於 G flat 大調6個 flat 嘅。和聲小調第7音升高。OK。上行 C sharp 旋律小調，不要使用調號，又係第一個音寫咗俾我，真係開心嘅啫。好，跟住所有嘢 mark 翻出嚟先啦。哇，呢個真係靚到不得了。C D E F G A B C C sharp 小調等於 E 大調，4個 sharp 先補翻上去 C F G A B C。好，跟住旋律小調6、7要升高嘅上行，好補咗佢啦。最尾2個嘞。好，跟住使用調號，不要使用調號，又係以前都好出奇啊！即係有呢樣有嗰樣，咁你要睇擘大隻眼睇清楚啲題目㗎。使用調號 B flat 旋律小調5個 flat， 1、2、3、4、5。好，跟住旋律小調6、7升高 B A G 都有 flat 嘅，所以就還原翻俾佢。好，跟住最尾一個啦，構成 B 大調音階，不要使用調號。B 大調5個 sharp B C D E F sharp G sharp A sharp， 搞掂啦。OK， 做晒噶啦。好，今日呢個係咩啊？因為佢本身嗰本書咧，呢兩版你一打可以黐埋一齊嘅，咁你就睇得方便啲啊嘛。我唔知你睇唔睇到，睇下先啊。可能唔得，我唔識搞，由佢啦。好。呢個其實都係啦。C sharp major F sharp， 即係由 C 點樣砌到去 C sharp major 啊，咁樣咯。點樣由 C 又跌翻落去 C flat， 但係呢其實就係用一個再形象多少少嘅方法去形容翻呢個表嘅啫。其實都係 OK， 即係嚟嚟去去講咩啊？就係講呢嚿嘢。OK， 又或者嗰個咧呢度呢個後缺，其實嚟嚟都係呢兩嚿嘢噶咋。OK， 好，跟住呢個咧就講晒寫晒所有佢個大調小調個寫法，咁我就唔會嗌人死記嘅，即係睇一睇咁樣，即係大概認得個形狀啊，或者睇一睇咁樣。因為到時候因為佢問其實唔會問太多嘅，所以倒不如你識得靈活運用嘅。除非你同我講話，我就好想死背啦，咁你喜歡啦，咁呢個自由選擇啦，呢個就嚇。好，呢個一樣啦，咁啊小調啊大調啊咁啊，呢個係旋律小調，旋律上行下行啊，呢個係呢個就和聲嚟嘅。和聲嚟嘅呢個係，呢個就旋律嘅上行下行，跟住呢個係包含晒所有會考嘅調同埋調號嚟噶啦，高音譜號、單音譜號、中音譜號、次中音譜號 ，OK，A 大調、C 大調同埋 A 小調 share 個同一樣嘅 key signature 啦。咁我成個表俾晒你噶啦，個調號，咁所以要考嘅東西其實就喺晒呢一度噶啦。咁我呢個又係呢個表嘅，但係就簡化版咁啊，即係唔係用五線譜嚟 mark 翻出嚟，零個 sharp 零個 flat， 一個 sharp 兩個 sharp， 咁樣咯，其實都係嗰堆嘢。OK， 好，咁音階嘅結構咧，就反而前面冇講嘅。
其實音階咧係由全音同埋半音所組成，即係所謂嘅 tone 同埋 semi tone。有啲書會寫 whole tone 嘅，咁啊其實講緊同一件事嚟嘅。whole tone 嘅話，呢個 whole 啊，寫得我哋揾啊 whole tone，其實同一件事嚟嘅，都係全音嘅意思。鍵盤樂啊，講緊而家嗰啲 piano 啊，嗰啲 keyboard 咧，我哋構成咧，我哋係咁睇，我哋一定拎鋼琴嚟睇係最形象嘅，因為你拎長笛啊、小提琴、中提琴、大提琴嗰啲啊，即係佢哋校咁滯噶嘛，佢唔係咁形狀話我向右手邊多啲，佢就高音啲；向左手邊低啲又低音啲咁樣，佢係冇呢件事噶，你要靠撳掣啊，即係吹嘢嘅話，靠埋你吹嗰一下去 control 佢個音高噶嘛，但係鍵盤就唔係啦。OK， 我哋咧為呢個為之做半音，半音半，係鍵盤樂音同鍵盤樂音同音之間最短嘅距離，我哋叫做半音。OK， 咁一個大調嘅音階咧。Do re mi fa sol la ti do 咁樣啦。Do re 係全音，re mi 全音，mi fa 係半音，fa sol 全音，sol la 全音，la ti 全音，ti do 係半音。小調咧，佢就教兩種啊嘛，一個和聲小調，一個旋律小調。佢和聲小調佢就冇寫行嘅，OK， 但係其實一樣，即係調翻轉嚟睇嘅啫。好，跟住佢上，即係反正就 do re 全音 re mi，佢用 A 啊，用翻 A 唱 A B 全音 B C 半音 C D 全音 D E 全音 E F 半音。F G sharp 佢呢個係特別大少少噶，係一個半嘅1.5嘅一個音嚟噶。OK， 所以佢一個通蓋再加個 semi tone， 1.5嘅意思啊，1.5啊。G sharp A 有一個半音啦。OK， 好，跟住旋律小調咧 ，A B 半音頭五個一樣噶 ，B C 半 ，C D 全 ，D E 全 ，E F sharp 全。F sharp G sharp 全 G sharp A 半下行 A G 全 G F 全 E F E 半 E D 全 D C 全 C B 半 B A 全。 OK， 呢個其實就係講點解佢每一個 major 或者每一個 minor， 即雖然佢 keyboard 彈起嚟可能會有啲 feel 唔係一樣啦，咁但係 C D E F G A B C 同啦都係大家一個相同，都係大調嘅感覺咧，就係因為佢個組成其實一樣，就好似你砌 Lego， 佢雖然佢有啲低啲開始，有啲高啲開始，但係其實佢中間合冚嗰下，佢砌成嗰一下係一樣噶，砌呢一下一樣，即係高低嘅問題嚟噶啫，小調都係一樣。OK， 咁啊呢度啦，咩升降產生有規律啊，咁其實成個表都有規律啊，咁即係啦。呢度咁啊。花道蘇瑞拉咪切咁啊！一般如果我哋唔會用唱名，因為唱名其實理論上係應該要有個調行先嘅，即係好似你譬如佢呢個花道蘇瑞拉嘅話咧，就默認咗道等於 C 啊。OK， 我一般都唔會咁搞嘅。咁啊呢個咧就話有規律。其實啱啱講咗啦，其實即係你一係就 either way 就 F 高唔過去 C 高唔過去 G， 又或者如果你喺即係人手喺個五線譜上面寫嘅時候就低4個，夾一個高一個，夾一個高一個咁樣咯。OK， 咁呢度有一個好得意嘅，即係我自己就冇咁樣記啦，不過就你都可以要睇下聽下咁樣。即係佢都有講就話佢點樣去直接由個調號去揾翻佢呢個調號係咩調？佢就講咧，每一個調嘅最尾嗰個 sharp， 即係 F，譬如兩個 sharp 係 F 同埋 C 啦，咁 C sharp 係
佢嘅第七音，所以咧你只要 mark 高一個咧，就佢嘅 C 音咧，D 音咧就係佢嘅主音啦。反正 C sharp 係佢第七，咁你推返出嚟 D 就係佢第一啦。好，咁啊3個 sharp 咧，如此類推啦。咁譬如 G sharp 係第七啊嘛，咁 A 咪1咯，就咁咯。好 flat 嘅話咧，佢就唔係睇最尾嗰個嘅，佢未睇尾二嗰個嘅，尾二嗰個直接係個主音啦，尾二嗰個主音啦。但係我通常就唔敢講，因為驚你亂啊，太亂啦，即係你 sharp 有一種做法 ，flat 有一種做法，咁有啲亂啊。咁我就唔會咁樣教或者講都唔講嘅。其實呢個方法係真係驚人亂啊。OK， 咁啊到如果你知呢個方法冇壞嘅咁樣，不過就驚你即係你咁多種方法，咁你究竟用邊種方法咧？咁我即係費事煩啦，咁我就你用翻嗰個表啦，Go down eat breakfast and fat boy your day 咁樣，即係用翻呢一個。OK， 用翻呢一個。好，睇埋後邊有啲乜嘢先。好，呢個呢，其實又係講啦，因為佢前面呢，佢淨係同你講話，佢即係可能佢1至5本咁，佢就係前面1至4本，佢就同你講話A 大調同 F sharp 小調係有關係，佢哋 share 同一個 key signature， 共享同一個調號，但係佢就冇同你講話。佢哋兩個其實係用啲咩推出嚟嘅，即或者佢哋有啲咩關係，其實就係啱啱講嘅小三度呢度講嘅。OK，咁一開波我會講埋㗎啦。其實呢件事即係呢個要食嘅，其實即係你咁遲先講咁啊，啲人記唔住啊。咁每次都講一次，每次講一次咁樣洗腦式咁樣又咪填鴨式啊？唔算填鴨式啦，希望係洗腦式咁樣同你講。E 小調同 G 大調咧係一個小三度嘅關係。咁如果當你問你喂 E 小調有啲咩 sharp flat 嘅時候咧，你就推返去 G 先。咁但係 G 咧 E 同 G 一定三度嚟噶嘛，跟住再數返 E 同埋 G 係咪一個小三度嘅關係啊？係咁啊，即係 E 小調等於 G 大調嘅調號啦。OK， 咁呢啲其實全部講緊同一件事嚟嘅，全部講緊同一件事嚟嘅。咁呢度講呢，就係話調號、譜號、拍號一樣。咁音樂中間有時候會轉調啦，咁樣其實咁樣轉係直頭轉調噶啦，我哋叫做咁啊，即係要改變個調號呢，就加上雙節線咁樣。不過而家都唔考，不過要你知咯。即係反正佢轉嗰個 key signature 轉咗新調或者新嘅一個拍號或者譜號或者調號呢，佢就要加呢個嘅。不過調號有時唔會咁樣加調號啊，係咯。咁啊，以前就會有呢嚿嘅，但係有時候會冇嘅，即係你好睇版本啦。呢個就 OK，有啲有，有啲冇，不過大部分都有嘅。其實即係 clarify 啊，釐清翻啲事啊，即係費事同你講話。如果你前面 F sharp C sharp，如果你唔寫個還原俾佢，咁後邊嗰啲人死啦，咁我咪要將個 F sharp C sharp 彈埋佢啊咁樣，咁當然不是啦。OK。譜號有改變呢，調號唔使改變呢，即係佢真係就咁樣加㗎咋，係啊，所以我就覺得奇怪，點解佢前面講埋調號？不過唔好理佢啦。好，跟住譜號呢個轉就轉㗎啦，唔會加翻新嘅嘢啦。不過呢啲都唔係好考，唔考啊，冇見過佢拎過出嚟考，但係都係嗰句啦，佢冇拎過出嚟考，即係唔代表佢唔考嘅。OK，佢寫咗喺個 syllabus 入邊㗎。即係佢同你講話改變嘅時候有啲咩規則啦？呢度就係
即係 double line 啊，點樣調？好，呢度有啲好有趣嘅東西啦，就係講緊話，有時候佢啲樂譜或者書咧，佢淨係寫個名，即係譬如Sonata in A。咁如果佢大家咧，即係 A 大調嚟啊，咁唔係 A 調啊嚇，字面意思係 A 調，但因為佢大家 A 咧就係 A 大調。咁如果佢細加 G 咧就 G 小調嚟嘅 Symphony 嘅交響曲G 小調嚟嘅。咁就話咧。有啲20世紀即係1900打後嗰啲咧，想突破啊，即係佢經歷咗後浪漫嗰啲一啲好複雜一啲轉調啊，whatever，即係玩和聲嘅東西之後咧，佢唔想即係佢想搞啲新嘢啊，應該咁講。咁啊有意混淆大小調嘅區別啦。淨係用一個字母去標明翻調性嘅中心音，而唔講呢個調嘅特性，究竟 major 定 minor 呢？咁樣，如果係巴赫嘅12平均律 well-tempered clavier，OK，或者肖邦嘅24前奏個 preludes， 咁如果你見到大家知呢，就一定係 C 大調啊。但係如果 Hindemith 一個好經典一個20世紀嘅作曲家，佢就話 C 調 ，OK， 不過呢個後話啦，呢個好複雜啦，呢個好咁啊調就講到呢度啦，咁樣大致上都係咁做啦。咁其實5級樂理嗰個試卷呢一 part 其實最主要都係考翻嗰個表啦，高登 and eat breakfast 啦 ，fretboard E all day 啦，咁啊記得6個 sharp 6個 flat。一個係 F sharp， 一個係 G flat， 7個嘅話就唔使背噶啦。C 係冇嘢噶嘛，咁啊7個 sharp 嘅大調就 C sharp， 7個 flat 嘅大調就 C flat， 呢個就記住就 OK 噶啦。OK，咁啊係啦，咁啊呢本書就其實係舊制嘅做法嚟嘅，咁啊當然要學一學啦，因為其實理論上係學嘅嘢同而家新嘅考試形式係一樣，只不過佢考試嘅形式唔一樣啫。OK，佢嘅內容、佢嘅餡、佢嘅 syllabus， 除咗個 SATB 嗰個開列總譜嗰個之外呢，其他係考嘅嘢係一樣嘅。佢除咗係考嘅形式唔一樣啫。OK， 好，加油溫書啊！